緊咩啊？我啱食完飯啊，想揾你傾下偈啫。邊出啊？哦，嗰出啊，係啊，超搞笑啊！冇啊，近排鍾意織嘢咯。我俾你睇，你睇，織袋咯。係啊，嗰日行街見到個袋好靚，就買咗啲材料返嚟玩下咯。你今個星期六、星期日得唔得閒啊？我去你屋企一齊玩啦。咁係噶啦喎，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要出去跑步啦，你仲未我啦？